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灣區安居指南，我係你哋嘅老朋友阿 Alan 啊。今日我哋要傾一個超實用嘅話題，就係我哋2025年香港同胞如何在中山買房養老，從預算規劃再到區位選值，仲有佢嘅優缺點分析，我呢會10分鐘帶你全面掌握。如果你目前正在考慮退休後移居我哋大灣區，或者係想為父母物色養老房，今期視頻一定要睇到最後。好，咁我哋先講講點解話香港人養老首選呢係選擇我哋中山呢？嗱，我總結咗3大核心優勢，一就係我哋嘅樓價優勢啦。中山嘅樓價僅為香港嘅1/5甚至1/10嗱，50萬港紙喺部分區域呢就可以買到我哋800尺到1000尺嘅住宅啦，輕鬆實現全房買樓。二，交通優勢2024年深中通道通車之後呢，中山到深圳只需20分鐘。如果你行港珠澳大橋返香港呢，都只係需1.5小時，可以話係無縫連接我哋嘅大灣區生活圈。同樣呢，你仲可以話坐船啊，再坐巴士經深圳啊，都係1個鐘就可以返到去噶啦。三，環境宜居中山嘅醫療、教育、商業配套日益完善生活節奏舒適，空氣質量優等非常之適合我哋養老嘅。好啦，咁接下嚟我要講呢就係我哋嘅預算同埋區域選擇啦。咁呢，我會從佢嘅4大熱門板塊深度解釋。咁第一個呢，就係我哋嘅三鄉板塊啦，亦都係我哋嘅性價比之王。咁呢邊嘅預算範圍呢，佢平均嘅均價呢係7000蚊到9000蚊一平方嚟嘅，咁總價呢係40萬到70萬呢，就係買到一套上千尺嘅住宅嚟噶啦。咁我哋先講呢個區域嘅優點啦。呢個優點呢，就一，佢離我哋珠海好近嘅，咁揸車半個鐘呢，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啦。二，佢呢邊嘅生活配套呢係十分完善嘅，早期經過我哋嘅雅居樂開發商開發呢，佢呢邊嘅呢個商業同埋呢個醫療配套各方面呢，已經係十分完善嘅。同埋呢邊嘅港人區域呢，係集中嘅社區好多嘅。早期呢，雅居樂經常喺香港搞我哋呢個展銷會或者呢個睇樓團過嚟呢，好多香港朋友呢，早期都係買咗我哋三鄉呢邊嘅。可以話你過嚟呢邊住呢，係唔擔心揾唔到咩香港呢邊嘅朋友去飲早茶打麻雀呢啲嘢，完全唔使擔心。文化適應性呢係好強嘅。咁再講翻佢缺點啦。呢個區域嘅缺點呢，就係如果係打風季呢，咁呢會有少少呢個浸水問題啦。咁區域選擇呢都要謹慎，就唔好選喺低洼地處嘅樓盤啦。咁同樣呢個片區咧都發展咗好耐啦，城市面貌呢有啲呢都比較老舊嘅。咁呢個片區目前新樓盤都唔多，咁我就推薦2個樓盤啦。一呢就係我哋嘅華發觀山水，二呢就係我哋嘅德瑞花園啦。目前新樓盤唔多嘅，可以去睇睇。記得呢，日夜一齊去睇。咁而家第二呢，講翻我哋嘅坦洲板塊啦。咁坦洲呢，佢呢就同珠海黐埋一齊嘅，所以總價呢會高啲。因為珠海目前嘅均價呢係2萬到3萬，所以坦洲呢邊嘅均價呢都係去到1萬到15000左右嘅。咁總價呢就要去到110萬到150萬港紙一套噶啦。咁而家我先講翻佢嘅優點啦，因為佢同珠海黐埋一齊呢，可以話2個地方呢係共享資源嚟噶啦。有些樓盤呢，即係坦洲嘅樓盤，你揸車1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最旺嘅地方嚟嘅，係性價比超高嘅。同埋坦洲呢個片區呢已經發展咗好耐噶啦，因為佢早期嘅人流各方面非常充足，所以佢呢邊嘅食肆夜生活商業各方面配套呢，現成嘅都係非常之旺嘅。即係你如果係中意呢種旺嘅片區呢，坦洲可能就合適你啦。咁講翻佢嘅交通優勢呢，坦洲去翻我哋呢個港珠澳大橋呢，有些地方呢揸車呢就10分鐘可以到噶啦。同埋呢好多樓盤仲會配埋我哋嘅樓巴去到口岸呢邊嘅，即係合適呢。你唔中意坐車或者自己對呢邊交通唔熟嘅呢，你就可以選擇帶有樓巴嘅呢個樓盤啦。咁坦洲呢個板塊有咩缺點呢？其實呢個地方嘅缺點都好明顯嘅，大家網上有時都可以睇到嘅。呢個地方呢一落大雨呢就會水浸噶啦，有時候連車都浸埋嘅。同埋呢個地方呢，目前部分主幹線呢喺度整緊路嘅，一到我哋嘅收工放工呢個高峰期呢，本身10分鐘嘅車程呢要行40分鐘先行晒嘅，即係有時候對我哋呢個出行呢係造成一個非常之不便嘅。咁呢個呢就係佢嘅優缺點啦。好啦，片區3火炬開發區，呢個片區呢都係我個人比較推薦一個性價比好高嘅區域嚟噶啦。咁呢個片區預算範圍呢係8000蚊到13000一個平方嚟噶，咁總價呢就係90萬到130萬左右一套噶啦。咁我先講翻佢嘅優點啦。優點呢就係交通優點佢從呢度去我哋嘅深圳嗰邊呢，行深中通道呢40分鐘可以到我哋嘅口岸嗰邊，咁呢魅力升值空間都係有嘅。而呢仲可以話坐船去我哋嘅中港城，呢度過去中港城都係1個鐘左右可以到嘅啦。3，佢呢邊呢有好成熟嘅配套啦，目前核心區域
太陽城區域有我哋嘅沃爾瑪各種大商場啊，同埋我哋嘅有公園，有我哋嘅會展中心，仲有我哋嘅火蓋開發區大三人民醫院，全部都係已經現成落實好嘅。喺樓盤全部都係話10分鐘之內可以到晒呢啲配套噶啦，生活配套方面啊，住喺度呢完全唔使擔心話下子要揸車，十分之方便啦。咁講翻個缺點啦，呢個缺點呢，呢個片區缺點好明顯嘅就係周邊呢有部分製造業可能呢人流比較混雜，同埋呢佢嘅核心區域呢比較分散，即係啱先講嘅配套呢都係集中喺太陽城，其他地方呢可能就個商業呢就冇咁完善，所以呢選樓盤一定要選喺太陽城附近周邊嘅，咁呢就會生活配套嗰方面呢就完全唔使擔心噶啦。好啦，咁講翻大細個板塊就係東區同馬鞍島啦，係高端自住與投資之選嘅一個板塊嚟噶啦。咁先講翻佢呢邊嘅預算同範圍啦。嗱，佢東區呢係1.5萬到2萬一個平方嚟噶啦，咁馬鞍島呢就係2.5萬到3萬都有嘅，咁呢總價會偏高。咁講翻佢優點啦，嗱，東區呢係我哋嘅頂級商業配套啦，醫療啊、教育各方面呢都係全中山最頂級嘅。咁馬鞍島呢又屬於中山前海啦，係最靠近我哋深圳一個區域嚟噶啦，規劃為自貿區，咁長期嘅增值空間呢都係比較長遠嘅。目前好多嘢呢都係規劃中，但係呢個呢就見仁見智啦。咁再講翻個缺點啦，缺點目前呢就係房價嚟講呢係比較高嘅啦，合適預算充足嘅買家，馬鞍島呢同樣都需要話5到10年嘅時間去發展成熟，咁呢就要睇你可唔可以去守啦。好啦，啱先我哋都分析咗我哋中山目前4大熱門板塊嘅呢個總價預算同埋佢呢個優缺點啦。咁而家我哋要講嘅呢就係呢個避坑提醒啦。嗱，咁目前市面上樓盤比較多嘅，我哋要優先選擇呢就係我哋國企央企開發呢個現樓項目啊，避免呢個爛尾風險。就算佢再平再降價，但係呢個樓盤如果開發商資金不足呢，買到爛尾嘅呢，一切都係白講啊。而我哋要謹慎選擇我哋嘅公寓啊，公寓呢係轉手難、稅費高嘅，除非係核心地段嘅公寓可以考慮，其他嗰啲一概都唔諗啊。3，我哋一定要親身去睇我哋呢個樓盤嘅周邊配套，就唔好聽信現場售樓人員嘅講嘅規劃再建中呢啲詞，一定要自己親身去轉一轉，睇下呢個片區係咪真係合適自己去住。嗱，呢個呢就一定要大家要注意嘅避坑提醒啦。好，咁最後我哋做個總結啊。如果你係預算有限嘅退休族，三鄉坦洲務實之選啊！如果睇中微類增值同埋保值嘅呢，咁火蓋開發區呢，同埋呢個馬鞍島呢，係值得我哋去長線佈局嘅。咁如果係追求高質量，即係品質享受生活嘅呢，東區絕不踩雷。最後記住，務必實地考察，就唔好話參加睇樓團呢，最好係自己揸車過去或者坐車過去喺現場考察2到3日。理性決定。咁最後呢，感謝你嘅收睇啊！如果今期視頻對你有幫助呢，記得點個 like、訂閱我，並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啦。評論區留言中山養老，免費獲得我2025年中山購房全解讀。我哋下期見，拜拜。